你話AI 會唔會有少少泡沫？可能會有嘅。你唔投資 AI 會係高風險過投資 AI，但係有啲股票咧，你係點買都輸。咁有啲人係可能你點樣努力，你都冇辦法有一個好嘅結果。咁我覺得我同阿里巴巴嘅關係就會係咁。Hello， 各位觀眾大家好，歡迎收睇點子訪問咁簡單。喺呢個全球大市升勢之下啦，係咪人人都有機會做股神呢？點樣配置資產先至最穩陣呢？不如先介紹下 Mila 先啦。咁 Mila 咧係寶下資本創辦人，同一時間亦都係前對沖基金嘅交易員。除此之外，喺 YouTube Channel Mila Yuen 投資日常，亦都分享唔少嘅投資心得㗎。咁啊，亦都好好奇啦，問下 Mila 先。咁你平時亦都講開好多嘅股票嘅知識啦，亦都好擅長操作港股、美股。咁究竟你嘅投資嘅知識係自學定係由大師傳授俾你嘅咧？其實我大學嗰陣時我係讀 finance 嘅，但係之後就開始真係落手落腳去投資啦。無論係港股同埋美股，其實我一開始係投資港股先嘅，但係我以前喺美國讀書嗰陣時咧，即係都有講下唔同嘅產品啊，或者係工具特性啊，同埋嗰個股票市場我哋點樣分析啊，嗰啲 financial statement 嗰啲點樣睇啊，呢一啲basic 嘅嘢係有教。不過我之後真正落手落腳做交易之後，就發現其實喺學校學嘅嘢其實都冇乜幫助到你投股嘅。如果你話我要入一間金融機構做分析員咁樣係 OK， 但係如果你話真係落手落腳做咧，我始終都係覺得有冇實戰經驗同埋書本上嘅知識都係爭好遠嘅。咁當中又點樣一步一步行到今時今日呢一步㗎？都係自己用唔同嘅指標去研究，咁就會睇好多唔同嘅書啦。咁一開始就唔識分邊啲書係好，邊啲書係唔好嘅。咁但係即係之後慢慢咁樣摸清楚，大概邊一啲理論係相對上比較實踐到嘅。咁我如果同大家分享點樣去揀書嘅話，可以揀一啲穿越週期嘅一啲作者寫嘅書，例如話佢嗰個理論係好經典、好歷久不衰嘅。呢一個作者牛市、熊市一經歷完一個週期都生存到落嚟咧，咁樣會係一本即係初步篩選會係一個唔錯嘅，大家可以先聽一聽佢，跟住睇完你再substitute 翻自己日常嗰個 practice， 究竟做唔做到咁樣去做咯。多謝 Mila 嘅分享。咁除此之外咧，我知道喺 YouTube Channel 之外咧，亦都係一個講師嚟嘅，甚至有過百位嘅學員。而你喺過去7年個人倉位投資咧，回報超過30%以上。咁但係我哋成日都有一句話，學投資要交咗學費先嘅。唔知道你有冇試過有損失嘅經歷可以同我哋分享下咧？其實我自己係有好多損失嘅經歷，但係就我有陣時會做一個比喻啦，就係投資好似你喺一個池塘或者係一條河流咁樣。入邊有食人魚，或者係大啲嘅有大鯊魚。咁我自己成日都會俾食人魚咬嘅，細細力咁咬。但係我自己就唔會一次過損失太多，即係唔會俾大鯊魚一啖咬咗你，成個人就冇咗啦嘛，成個倉位就冇咗啦分啊。所以你話如果係一啲少少嘅，即係控制到嘅虧損，其實都一個正常成日都會發生嘅事。在於你係去點樣 manage 呢啲咁樣嘅虧損。但係如果相對上你真係喺我生涯入邊，最比較深刻印象嘅會係阿里巴巴。我其實 YouTube channel 或者係我有陣時做直播咧，我都成日講話，我以後都唔會投資係啦阿里巴巴呢一隻股票，即係起碼唔會直接去買先，因為每個人佢做每一隻股票都好啦。無論係港股、美股都好，總有一啲股票係啱你做，即係你點做點都順嘅，你點買都贏。但係有啲股票咧，你係點買都輸，冇緣分啊。係啦，即係可能唔係好啱你咁，或者係人夾人緣，你有啲人係好快就 friend 到，好開心嘅。咁有啲人係可能你點樣努力，你都冇辦法。即係有一個好嘅結果，咁我覺得我同阿里巴巴嘅關係就會係咁，所以有陣時我自己做直播啊，或者喺唔同嘅場合講如果真係投資阿里巴巴，真係話有個 fear of missing out 嘅感覺啊，
我自己都係會直接透過 ETF 嚟間接持有，我會覺得係比較舒服，而唔係話我直接買呢一隻股票咯。咁講起阿里巴巴啦，我相信早排好多朋友仔見到佢升啦，都會好想入手嘅。咁你可唔可以再同我哋分享下當時阿里巴巴呢個情況係點樣發生，令到我哋觀眾都可以吸收下你嘅經驗啊嘛2021年嘛，我記得有一日佢一日跌完5隻之後，再跌差唔多10隻。咁當時其實個個都有阿里巴巴㗎啦，咁就覺得個個都有喎，唔驚，咁大家都買得唔少，因為嗰隻都係大藍籌，咁當時個個都好睇好阿里巴巴，咁所以當佢一跌得比較多，而嗰個倉位又唔細嗰陣時咧，你要去中間斬佢，你就要經歷一個比較痛嘅一個短痛陣痛嘅過程，所以嗰個陣痛我就比較記得清楚。咁啊，而我會睇，如果話我散戶點樣去喺呢一啲虧損嗰度點樣避免啊，點樣學習啊，我會睇其實都係一來分散投資係其中一樣啦，二來如果嗰某一類型嘅股票即係太好啦，或者係個個都有啦，累計升幅又太多咧，都真係要如果見到轉勢信號，一定要小心啲，唔好話有個人人都有，我唔驚啊，大家一齊跳嗰種心理係啦，咁即係始終你自己嘅倉位，你自己嘅錢最緊張嘅都係你自己，咁啊，所以就都係要有個警覺嘅心喺度咯。咁我諗頭先 Mila 都提咗，可能有個 FOMO 嘅心態啦，大家都冇買，冇可能我唔買噶嘛。咁但係呢個警覺嘅心，其實應該點樣去發現一啲嘅前兆咧？最緊要係你有一個自己嘅系統同埋自己嘅一啲信號。其實我啱啱一開始講啦，其實你會睇好多唔同穿越週期嘅投資者，或者係呢個世界上好偉大嘅投資者嘅書，其實佢哋都講好多指標，點樣去發現一隻股票出現轉勢信號啦，或者係一啲異常情況。咁當圖表上一出現呢啲異常嘅情況，無論係喺出邊大家都唱得好好啊，或者係大家都唔驚啊，你都要起碼有個警惕嘅心喺度咯。咁跟住我哋又講下喺股票市場，譬如港股同美股半年至到12月，嘅走勢係點樣啦？又或者有邊隻股份你係睇好啦？咁不如我哋講下港股先啦。即係半年同埋未來12月嚟誒，邊個會比較好啊？港股嘅話，我會如果要揀一隻，我就 prefer 騰訊咯。咁一來都半年同埋12個月對我嚟講都唔係一個好短嘅時間，所以如果一啲中小型嘅嘢咧，好多時候炒完一陣飆完上去，其實你都係要即係要掌握好啲個 timing。但係如果騰訊嘅話，佢除咗話佢嘅 fundamental 啦，佢年年賺錢嘅都一定有一定嘅保證之外咧，同埋我哋會睇佢嗰個每次一回調嘅話，騰訊相對上回得比較穩嘅，即係冇話跌到冇回頭嗰一種。佢兜底嘅資金，我哋睇到啲 fund flow 咧，其實相對上都係比較穩。咁所以尤其是呢個節目，我相信老少咸宜，咁大家都睇嘅，所以我會覺得騰訊相對上會係比較適合大部分人。如果真係你話完全未買過港股啦，或者係依家想入市嘅話，都係可以分批咁樣去做騰訊咯。多謝你嘅 tips，我翻去留意下呢一隻股票先。咁如果係大市港股方面嘅走勢，又會點睇咧？大市啊，我會睇今年未必會有太大嘅升幅啦。咁即係截至今日啦，咁個美股係差啲嘅，咁回得比較多。咁但係港股就雖然佢都唔係話特別強勢，咁但係依家都叫做都算係唔係回得太多，即係嗰個幅度睇都係尚算一個正常調整啦。同埋 A 股好多股份其實都表現得幾好嘅，有啲AI 嗰啲都表現得唔錯嘅。咁所以港股嘅話，我會睇未必有好大嘅上升空間啊。接落嚟急跌，
仲係啦，仲有好少時間咧，今年。冇錯。咁啊，但係你話我依家可唔可以收集咧？我又反而覺得如果你等得嘅話都可以嘅。睇唔同板塊啦，我覺得收息股嘅就麻麻地，因為佢依排都反彈得比較多，升得比較多。咁因為收息股嗰個投資邏輯我又唔同嘅，收息股我係要抵買我先會去關注嘅。咁啊，依家就升咗上去，咁變相其實又嗰個息率就低咗，咁啊可以再等一等。咁但係如果你話 AI 嗰一類股份嘅，其實我都覺得或者係大型科網股嘅，你用 ETF 買又好啊，直接買個別股份都好，我都覺得可以儲下貨嘅。如果真係未來你話再有機會喺呢一啲位嘅再調整翻啲嘢，我都會覺得係可以即係慢慢去入市嘅。明白。咁如果美股方面咧？美股方面，其實我覺得呢一次嘅調整都係幾好嘅，因為畢竟啦，雖然年初至今依家嗰個標普就升咗14% 左右，咁但係上年同上年其實過去都升得比較多啦，咁所以依家有一個正常嘅調整，你話高位回調10至15%，我都覺得係幾健康嘅一個狀態。咁對於散戶嚟講，想長線投資一啲 AI 嘅種類啊，我都會覺得，與其話我升好多，大家都好興合合嗰陣時追嘅，反而如果你有耐性嘅，耐得住寂寞嘅，咁我覺得依家你可以侵少少 ETF 啊，或者係大型嘅嘢都冇問題嘅。咁有冇邊隻推薦我哋啊？ETF 嘅話就 VOO、QQQ 呢一類啦。如果真係揀一隻嘅 Nvidia 啦，Nvidia 最近都回得比較，即係都有一定嘅回調咁，但係又唔會話太誇張，都相對比較穩定，同埋未來比較有確定性嘅 theme 都係呢一類型嘅 theme。所以如果話初學嘅初掂港股、美股啊，都係暫時先接觸一啲大型嘅嘢，咁之後你配置倉位啦，你慢慢有個手感，你再去接觸一啲中小型嘅。我覺得因為呢一個市場雖然我話短線可能到今年都未必話太多嘅升幅，咁啊，但係可以叫趁平少少買嘅機會啦。咁但係你話長線少少啦，可能一年啦。我哋睇翻，如果今年對比起12個月之後嘅，咁我相信個市都係會 OK 嘅。咁所以中小型嘅你可以等嗰個大市喘穩嗰陣時，你睇下有冇個別中小型股嘅率先有一個比較強勢嘅、比較好嘅跡象，咁嗰啲你又可以侵少少咁去操作咯。如果講開中小型股，係應該睇邊幾隻會好啲咧？如果板塊嘅話，就一啲 AI 嘅 infrastructure 我就有比較多睇啦。咁啊，另外港股嘅一啲醫療股啊，中小型嘅我都有睇啦。咁但係其實最近都唔係話特別即係一個好適合買嘅時候嘅。即係如果當然你已經有啦，已經買咗啦，我會覺得中長線嘅12個月啊、1年啊、2年啊，我會覺得都係 OK 嘅，即係隨時都好有機會爆上去嘅。即係有一個 catalyst 嘅話，咁但係話如果依家呢個 moment 即刻做嘅話，可能都係要等一等咯。明白。頭先都有提到 Nvidia 啦，係回調咗少少，咁係咪一個合適入手嘅時機，定係再等多佢一陣咧？嗱，如果你話一買完即刻升咧，我覺得難講嘅。但係如果你唔追求一買完即刻升嘅，即係目前嚟講呢一個時機，即係因為我冇辦法，我上節目講一個好 perfect 嘅 timing，咁但係我會睇唔會話一個太差嘅時機，起碼佢回咗落嚟啦，你都仲有少少安全邊際，你就唔好一下子全部注碼推入去，你就可能先推1/3咁樣。依家呢一個價位，我覺得係或者係依家呢個回調幅度，我會覺得 OK 嘅。咁樣，但係你就因為唔一次過推晒，我就因為冇把握，依家一入完就會即刻上啦，因為暫時即係都未有一個好明確嘅一個信號。咁但係你話如果
我唔係好得閒，日日咁樣去睇盤啊，睇個市啊。但係我又未開始投資嘅，咁我話我依家買少少 Nvidia，其實你話6個月之後、12個月之後、1-2年之後，我都相信會係 OK 嘅。哦，咁又可以留意下啦喎。咁跟住我哋又轉講下另外一個話題啊，就係越嚟越多人講嘅量子電腦股啊。唔知你又點樣睇呢一類型嘅股票咧？因為就似乎都仲有好多年嘅發展嘅空間，又仲未賺到錢喎。咁究竟應唔應該入手好咧？如果真係入又係咪要等多一陣好咧？我會覺得其實呢幾年都好多個 sector 都有好多好宏大嘅敘事啦，好偉大嘅敘事。都好多好 sexy 嘅故事嘅。咁通常你話完全未有盈利啊，未有咁多確定性嘅公司，加埋嗰個市好嘅話，咁你都可以一齊狂歡下嘅。我會覺得係可以參與，但係通常呢一類型，如果佢未話市場未有一個好共識啊，好有確定性之前呢，通常就係因為資金面去上。然之後慢慢情緒冷卻就會散翻落嚟呢一段時間，所以我會睇，如果你話依家我見其實好多中型嘅 AI 股或者係過去幾年好宏大敘事，其實好多嘢依家都係跟隨個大市回咗落嚟，咁所以我覺得可以擺住落 checklist 咁，你就等個嗰個市喘穩咗啦，咁你就再去參與一啲，你就可以。你話量子電腦又好 infrastructure 又好，或者係你用 ETF 一籃子，因為其實有好多你就算係行業專家，你都係未必知道未來 infrastructure 啊，或者係再講多啲唔同嘅板塊，醫療啊、軍工啊，其實你冇一條 team，你再研究得深入，就算真係你有一條 team，你都未必搏得中邊一間公司話真係會跑出嗰個好深入嘅技術，邊一個會跑出？咁當然啦，有啲公司嘅確定性係高啲嘅。例如話有啲醫療嘅，咁我哋係見到已經有盈利啦，確定性比較高嘅。咁但係如果你話依家就算連行業專家都未必話有好高嘅確定性啊，分析員都未話有好高嘅確定性啊。咁啊，如果我哋係半個地球咁遠嘅人去花大量時間好深入逐間中小型或者係叫做仲有好多發展或者變動嘅空間嘅公司咧，我就覺得反而係你有兩條路可以揀啦，一個就係 ETF 一籃子，你就係睇好成個行業嘅，我唔理開邊隻，咁樣我都係會可以食到呢一個勢。咁啊，第二你就係買一啲大型嘅科技股，佢都係有投資呢一個行業嘅。就無論係 AI 嘅 infrastructure 又好，你啱啱講嘅量子電腦又好，其實一啲美國嘅Mag7，佢哋好多公司都有參與喺呢一啲嘅項目度。咁你直接買嘅一啲大股其實都可以嘅。冇錯，咁都可以望一望先啦。咁跟住我哋又講下2025年其實都嚟到尾聲啦。你預計下一年或者係未來嘅時間啦，有冇啲咩黑天鵝會出現呢？因為其實我就感覺黑天鵝呢一樣嘢就係我哋完全未見過嘅嘢，我哋就會話係黑天鵝啦。因為係我哋當時人類認知範圍以外嘅，大家淨係見過白天鵝，未見過黑天鵝。所以如果話依家我預唔預測到一個黑天鵝咧，暫時我就即係我嘅知識範圍以外啦。但係你話一個灰犀牛或者係我哋可以預見嘅一啲，我見到好多人就會提過 AI 泡沫，亦都有好多人講過地緣政治嘅風險。咁我覺得 AI 泡沫暫時係 OK 嘅，好多公司其實盈利能力都唔錯啦，佢哋投資喺新技術方面咧，都係用佢哋賺到嘅錢搣一部分出嚟投資，而且佢哋個美國嘅呢啲大型公司啦，或者係我哋睇個統計佔成個美國 GDP 嘅金額，其實係遠遠低過2000年科網泡沫年代嗰陣時，所以你話AI 會唔會有少少泡沫少少嘅可能會有嘅，但係我究竟係初期、中期定係晚期咧？咁我會睇，就算有都係一個比較初期嘅情況。所以我會覺得你投資 AI 即係點講？你唔投資 AI 會係高風險過投資 AI。
因為其實 AI 都係即係我哋未來人類工業革命嘅一個大勢係啦，好主要嘅 theme。即係我自己都冇信心話，我第時我嘅能力啊咩唔 match 到未來社會嘅需要。咁如果我冇呢個信心嘅，咁我將我嘅資產一部分可控嘅部分可以承受到一定嘅波動嘅部分，咁去投資一啲相對穩陣啊、確定性比較高嘅公司，我會覺得係一個好嘅選擇。至於地緣政治風險嗰一方面啦，好多朋友會睇，我係咪應該要買啲金啊，買啲 Bitcoin？我會睇依家嗰個大家嘅敘事就會覺得金係穩陣過 Bitcoin 嘅。Bitcoin 即係除咗話波動性大啦，因為依家即係幣圈入邊比較多講一樣嘢，就係之前柬埔寨詐騙嗰位陳志嘅Bitcoin 就俾美國政府沒收咗，咁大家就會覺得會唔會去中心化呢個敘事，就大家開始有懷疑啦。我嘅 Bitcoin 就算我擺喺我自己個銀包度，係咪如果政府佢想收嘅話，佢都可以收咗呢？而我哋睇技術走勢嚟講，Bitcoin 嘅跌勢都仲未話一個靜止喺度啦。咁但係長線啲嘅話，我會睇其實。你話成個 Bitcoin 呢個界別係咪就此完結，就此冇？我又覺得唔會嘅。咁又係大家趁每一次嗱，其實你話再放大啲嘅 picture 嚟講，美國都依家減緊息，咁同埋地緣政治嗰個紛爭都仲喺度嘅話，我會睇你資產再分散嘅，咁每次呢一類型嘅資產咁升，我就絕對唔會話叫大家去追。咁但係跌嗰陣時，如果跌穩咗啦，或者係大家再睇會唔會有新嘅 news 出嚟，等呢一個情緒平淡咗啦，然之後又有新嘅資金托底，你會再睇啦。咁我覺得金就依家係可以侵少少嘅，因為佢就跌穩咗啦。相對上，大家睇話金點解過去一段時間升得咁多呢？就係除咗話央行 keep 住買之外啦，咁我會睇比較好嘅就係依家中國佢嗰邊整一個牽頭帶領去一啲金磚國家，或者係經常俾美國有制裁風險嘅一啲國家，佢就整一個黃金走廊，咁啊令到人民幣有呢個金嘅 backup，咁大家咧更加樂意去做人民幣啊，或者係我啲金可以擺喺一個大家共同覺得安全嘅地方，咁直接用啲金嗱，我自己估嘅咋，即係可能大家可以直接用啲金按咗出去俾中國，咁中國就借啲人民幣俾你提供一啲中國嘅服務啊，中國嘅技術俾呢一類型嘅國家，咁大家就唔使話經過美國啊，經過 SWIFT 啊，咁就叫做多一個，即係多一個用途或者係多一個分散。咁所以金嘅敘事其實我係覺得確定性會比較大過 Bitcoin 嘅，依家暫時我就會咁睇咯。咁我自己呢兩樣嘢都有嘅，咁但係即係金嘅話，如果你話普羅大眾大家比較 recognize 到嘅。咁我就會覺得依家呢一刻咁相對係金比較好啦。咁但係未來嘅話，我哋就再睇下呢一啲資產嘅發展咁樣，我會再有一個新嘅 update 俾大家。好啊。咁啊，其實都嚟到年尾啦。咁喺2026年，Mila 你自己嘅目標又係咩咧？喺未來一年咧，我就會真係再繼續專注自己嘅方式、自己嘅系統去做好我自己即係應該賺嘅錢，咁樣就好好咁樣執行，好好咁去賺。但係一啲可能係我認知以外嘅嘢，或者係未必係你暫時依家能力圈以內嘅嘢咧，咁喺呢一啲就可以積極咁樣去學習，但係投資咧就要再去謹慎一啲。好快，最後補充多少少，有邊啲係你認知以外啦？你嚟緊會去學習嘅範疇啊？太多啦，日日都有新嘅嘢去學。但係我覺得學習係一個好重要嘅嘢嚟嘅，因為依家嗰個社會或者係科技變得太快啦，咁所以都要與時並進。好啊，咁我哋就一齊與時並進學多啲啦。咁啊，大家都可以去留意下 Mila 嘅 YouTube channel， 一齊學多啲嘢㗎。而今集嘅時間亦都差唔多啦。如果大家對財經資訊想了解多啲嘅話，記得要 like、subscribe 同埋 comment 我哋嘅 channel 啦。咁啊，順便啦都 subscribe 埋 Mila 嘅 channel 啦。多謝你，我哋下次再見，拜拜。